砌機 list 分析系列30個挑戰咧，終於迎嚟尾聲啦。今集咧係第27集，今集咧特別啲啦，budget咧會係有史以嚟咧最低3000蚊左右，因為咧目的只係砌文書機嘅啫。budget咧客人就真係太低嘅關係啦。如果砌機要連 Windows 咧，其實已經佔用咗佢一大半嘅 budget 㗎啦。所以我哋出完 list 咧都接近3000尾㗎啦。咁俾客人自己去分析要唔要買啦。雖然我哋 RG 就定位不嬲都好少介紹呢啲機，因為覺得冇咩特別啦。但係奈何呢個世界啊，即係香港啊，一路以嚟咧都係咁唔正常啦。又俾我 Jason 揾到啲嘢可以講啦。就喺過程入邊，客人又俾一條 list 我哋參考啦。但係真係屌你老母，可唔可以認真少少啊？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啦，文書機啊，你都出條着到機嘅 list 俾客啊？你確定呢條咁嘅 list 可以有畫面出到俾人文書咩？12400F 啦，顧名思義即係冇內顯。咁文書機啊，斷估都唔會加顯示卡啦。咁難道有啲黑科技啊 Intel 都未掌握，你砌機就掌握到？講真啦，我哋都唔深究你所謂嘅網絡卡啊、機箱啊等等啊。但係底板有啲咁嘅手法啊，寫兩個大牌子落去，再加個差嘅牌子，看似有機會出前面兩款咁。唔好話我哋話啦，即係又係出卡納庫底板咯。呢種咁嘅手法對於用家嚟講，會唔會真係有少少唔公平呢？唉，今日呢集係咁多先，中意就幫手 share 啦，等朋友可以喺砌機界走少啲彎路啦。